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我哋嚟到咧深圳嚟到開箱一個咧一房一廳嘅公寓單位。咁睇下咧需要幾錢，咩質素喎？我呢度頭先我哋喺樓下咧，好方便喎。個地方咧就近住呢個天河城嘅商場嘅，咁啊一街之隔嘅啫，非常方便。一落樓梯隔離就係商場口，係啦，好方便。咁我哋而家已經咧神神秘秘咁樣咧上到嚟呢個樓層啦。咁我哋而家去拍門啦。我哋嚟拍門啦。咦，係呢個單位咯喎，揞住佢唔好俾觀眾睇到嘅幾多項。喂，你開箱唔係開呢個箱嘛？係咪？唔係開呢個啊嘛？係呢個。Hello，係我哋打攪晒啦。咁我哋個朋友仔 Monkey 就啱啱租咗落嚟住啦呢度。嚟先，哇！打入嚟咧，好和諧啊！可能啲木嘅顏色咧，本身個設計係比較淺色啦。咁啊，呢個位就係一個咧廚房嘅煮嘢食位啦。呢個違禁品攞開佢先，啲影響形象嘅嘢幫你攞開佢。呢啲唔好唔出得鏡嘅。係啦，咁咧呢度有啲洗碗盤啦，咁啊有電磁爐啦。咁通常咧公寓單位嗱，我哋 A Home 係做呢個房地產噶嘛，係一定知道噶啦。公寓嘅單位咧就係無火煮食嘅，係嘛？咁啊電磁爐好正常嘅，咁啊呢啲都有啦，油碗櫃啊、抽油煙機啊、櫥櫃啊。呢邊咧有道暗門，呢隻咧叫做暗門，咁啊推開佢應該係洗手間嚟嘅，冇錯，真係洗手間嚟嘅。設計得幾好喎。呢邊就利用咗個空間做鞋櫃啦。咁我哋試下開燈，睇下開唔開到喎？係咪呢個？係啊嘛。咦？哇！個洗手間原來咧都唔細喎，即係我哋用個香港嘅嗰個概念去睇，呢個係一個大嘅洗手間嚟㗎啦。呢度轉身都冇問題，我咁大件。乾濕分離喎。係啊，乾濕又分離喎。咁啊一應俱全啦，鏡櫃啊嗰啲原本都有啦。咁喺洗手間出嚟咧，呢邊啊就會有一個高身嘅櫃啦。呢個咧唔係普通嘅櫃嚟啊，呢個係雪櫃。咁呢啲咧就係啲嚴不嚴啊？冇錯，呢啲嘢咧就係業主唔包嘅，閣下自理嘅。咁啊下邊仲有一格啦，可以裝下啲冰鮮嘢㗎啦。咁我哋進入到個 living area 啦。呢邊咧就係一個小小嘅客廳啦。咁啊有張2人位嘅 sofa 啦。咁如果好似我咁苗條嘅話，坐到3個嘅。難啲喎應該。咁呢度咧就係有張茶幾啦。呢個位咧係咪原本咧佢有冇電視嗰啲嘅冇㗎？冇嘅。有冇裝投影啊？咁有時我哋去租一啲公寓住咧，通常呢個位咧都會係有個投影咁樣咯，係啊，有個幕咁樣咯。咁而家就攞咗嚟做呢個化妝台啦。咁啊，仲有就係平時阿 Monkey 佢都係一個自媒體嘅博主啦。咁佢都會拍下片咁樣嘅，都係呢度開鏡咯。咁我哋跟住入嚟咧，就進入到一個女性最神秘嘅空間。閨房係咪？就係閨房啦。入咗嚟啦，終於都呢個閨房咧，我哋見到啦，哇，雙人床嚟嘅喎。咁一個人瞓張雙人床都有啲奢侈係咪？好奢侈啊，係啊。咁呢度咧就係衣櫃啦，呢啲衣櫃啦。會唔會有啲？執咗，唔會有啲咩跌出嚟啊？應該唔會啊，係咪？女仔嚟講咧，其實佢算整齊㗎啦。係咩？咁收得埋佢啦，唔好睇咁多，冇俾人睇咁多啦，冇俾人睇咁多。咁啊，呢度床下面仲有啲櫃桶啦。呢邊就係咩啊？露台啊？陽台。陽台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出去陽台啦。咁呢個陽台咧，有洗衣機啦，咁啊熱水爐啦，用氣嘅喎，呢個燃氣熱水爐嚟嘅喎。跟住呢度就可以晾下衫啦，啲晾衫架啦。其實如果喺深圳嚟講咧，大陸嚟講咧，其實呢一個 size 嘅陽台咧就唔算大㗎啦，係啦，不過都夠用咯。OK 啦，夠你瞓喺鬼度啊？你瞓喺度 OK 嘅而家。咁呢度望到咧就下面街咯，咁就係天河城嗰個商場後面嘅內街嗰度咯。咁都 OK 啦，唔使握手樓咁樣樓撞樓，係啊。咁呢度月租幾多錢啊？3800。管理費係咁咧？哦，280蚊係管理費，4080。
唔係喎3800再加200，點會係4800啊？ ，4080。哦，4080啊，或者水電係自己網絡係水網絡佢唔包，即係4500蚊係全部嘅居住使費加埋晒，就係4500左右啦。咁其他就食嗰啲另計啦，當然就係嗰啲生活費。佢唔會包嘅係咪？佢當然唔會啊。咁佢邊度係押一付一定係押二付一？係即係2個月嘅按金，係就押2付1。咁啊簽約係簽幾多年咧？我簽1年。但係如果你想佢唔加租咧，你可以簽埋2年。咁啊自己可能係添置下一啲枕頭被鋪，係啦。咁嗰啲 sofa 啲都有啊嘛，因為床都有，係床，即係嚟到呢個位全部都收到晒，窗簾都有。都有晒。咁幾乎就係拎包入住咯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就係現時咧，其實喺大灣區啦，呢邊都係好流行嘅一種生活方式啦，拎包入住咁樣啦。咁即係如果各位對呢個深圳或者大灣區嘅一居住咧有咩問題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聯絡翻我哋嘅。同埋我仲有個問題想問，係樓下係咁大個商場，咁樓下其實即係日常生活都已經係可以應付得出180。咩都有，因為呢啲區好方便啊。佢呢個地鐵站係泰安同步。泰安同布心嘅中間。咁，如果既然搭地鐵咁唔方便揸車咧，咁佢呢度車費貴唔貴㗎？個月8蚊咯，500蚊嘅月租。 500蚊月租，咁就可以有一個月嘅車位喺度使用。咁如果揸埋車都係5000蚊到啫喎，其實係嗰個居住成本上面啦。話5000蚊，你喺香港租到咩樓啊？5000蚊喺香港啊，租唔到咁大間啊，係租唔到咁大間。香港應該一個床位做5000蚊。可能會大少少咯，係啊，可能即係呢個 area 咁大到咯，我諗5000蚊啊，我係咁樣咯。都快嘅，20分鐘可以到關口。好，咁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即係多謝晒你啦，開放自己嘅咁私密嘅空間俾我哋參觀，同埋俾我哋觀眾嚟到參觀。仲要未執好嘢俾你上參觀啊！咁我哋觀眾亦都係了解咗好多咧，我哋喺大灣區居住嘅情況啦。咁大家如果喺呢個大灣區嘅居住上面咧有啲咩疑問嘅話咧，亦都可以聯絡翻我大眼啦。咁我哋今日就差唔多啦，係啊，下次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